但係未 live 嘅喎，我見到 YouTube 未有啊。原來而家開始喎，可唔可以係啊，我再好似講過？係咪開始我㗎啦？同埋而家大家係咪聽到我講嘢㗎啦？因為而家我望住嗰個好 technical 嘅畫面咧，我完全都唔知係發生緊啲咩事咁啊！係啊，而家開始咗㗎啦而，Catherine，其實家開始咗我哋可以㗎啦，我開始哋可以咗係啦。講嘢啦。Hello，大家好，真係唔好意思啊，應該係9點鐘開始嘅，但係第一次我做直播啦，咁亦都請到阿 Frankie 上嚟啦，幫我手做我嘅第一次嘅嘉賓，咁啊好榮幸啊請到阿 Frankie。咁我同大家介紹下 Frankie 先，咁啊 Frankie 咧，大家要借錢要揾錢要做 mortgage 咧，就一定要認識阿 Frankie 噶啦，因為無論你喺咩情況底下咧，你話你要想買樓啦，你要等錢使啦，要揾錢要去做呢件事啦，打俾 Frankie 就 OK。Hello，大家好，我係 Frankie。呢個溫哥華嘅財神爺可唔可以咁講啊？總之送錢俾人、派錢俾人就叫財神爺，係咪？好事嚟嘅，好事嚟嘅。係咁其實啊，我係溫哥華有牌照嘅 Mortgage Broker，大家好。咁好多謝 Catherine 你今日邀請我上嚟你嗰個第一次做 live 嘅嘉賓，好榮幸。咁今日咧我哋好多嘢分享嘅，因為之前咧 rehearse 嗰陣時候咧就諗咗好多唔同嘅 points 啊，因為我知道。你就拍咗好多爪嘅，你本身係一個好成功嘅 business woman，亦都好多唔同類型嘅 business，亦都好多身邊好多朋友咧想問你關於買樓啦，咁亦都會牽涉到話借錢嗰方面嘅，所以我特登今嗯。日嚟咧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你身邊嘅朋友咁樣。係啊，咁咧嗱，我自己一直咧都有唔同嘅朋友啦，尤其是喺香港嗰邊啦，或者而家喺加拿大呢邊，咁佢哋對於買樓啊成個程序啊，咁大致上咧佢哋好多嘢都可以問到我啦，我都解答到嘅。唯獨是咧就係話借錢嗰方面啦，因為你知道借錢咧，我就唔係下下都可以咧就問到佢哋好 detail，究竟你有幾多錢啊，你有幾多收入啊，或者你有啲咩積蓄啊，咁呢啲問題咧我就去唔到嘅。咁好多時我就即刻會同佢講，哦，你揾阿 Frankie 啦，咁啊 Frankie 會幫到你噶啦。嗯，咁係。係啦，咁今日咧，我見到你個 topic 咧就嗯。講呢個好新鮮滾熱辣嘅 topic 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今日個 topic 其實有乜嘢特別之處咧？其實我哋今日咧就唔單止淨係講按揭嘅，因為咧今日咧就比較即刻即係滾熱辣一啲啦，就係、我哋有個新嘅 PM 啊，今日宣布咗啦，佢會競選咁啊自由黨啦，咁啊究竟即係自由黨上場，咁會唔會對於我哋喺嗰個樓價、樓市或者喺按揭嗰方面咧，有冇啲咩特別大嘅影響嘅？尤其是咧，佢又即係前嗰幾日已經講咗啦，話我一上場咧，我一升任咧，我就會免咗嗰個 GST，頭嗰100萬，即係如果你嗰層樓唔超過100萬咧，你係唔需要俾個5% 嘅 GST 嘅。咁我就唔知道究竟喺呢一方面嚟講，你做咗地產咁多年啦，做咗按揭咁多年啦，其實呢一個有機會發生嘅新措施，對於樓價又或者借錢有冇幫助咧？嗱，首先咧，絕對係好事先啦，因為呢度你知啊，加拿大係萬稅之國啦，咁嗯通常只會加稅，又好少會減稅嘅。而家佢減稅，咁絕對好事。咁特別對於買全新樓嘅朋友咧，呢個好事啦，因為不嬲買新樓係有5% GST 嘅，如果 business 嗯行 OK。咁啊，多倫多有 HST 啦。咁如果佢慳咗嗰 GST，which is good news，因為你個成本平咗啊嘛。咁對於嗯借錢嗰方面咧，亦都好處就係，其實好多客人咧或者朋友都唔知道其實。有 GST 呢樣嘢嘅，因為點解咧？佢哋做按揭嗰陣時候咧，銀行咧已經將嗰5% GST 咧包埋上個樓價上邊去借錢㗎啦。咁簡單啲嚟講啦，譬如話你100萬嘅樓，咁你5%即係5萬蚊啦。咁如果嗯銀行咧係用105萬呢個價去做借俾你嘅，即係如果你諗住借6成半嘅，咁係105萬嘅6成半，即係基本上嗰5% GST 咧6成半，其實你借咗㗎啦。咁所以你出嚟咧就係俾3成半。咁啲人覺得唔覺唔覺，原來我嘢都俾咗㗎啦。咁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如果而家有個新措施，如果真係話5% 慳咗嘅，咁梗係好事啦，個成本平咗。咁對於借錢嗰方面啊，咁你樓價平咗嗯，嘅話，即係你借嘅錢少咗咯。咁借嘅錢少咗嘅話，即係你又容易借咗咯。咁絕對係有好處㗎。咁當然啦，5% 係咪講緊好大嘅分別？唔係，即係老實講，即係5% 唔係好大分別。但係而家特別我哋喺溫哥華啦，即係我唔知道啲聽眾會喺溫哥華多啲啊，定係喺多倫多多啲？嗯，咁
點都好啦，溫哥華大溫地區又好，呢個多倫多地方又好，咁其實樓價係最貴㗎啦，喺加拿大嚟講，嗯。比起其他地方嚟。咁所以如果你平少少，又供少啲嘅，咁梗係好事嚟嘅，絕對係。咁但係其實我而家以我自己所知啦，咁我都一直做緊地產嘅時候，都做緊啲買賣。咁我自己做一啲嘅 research 嘅時候咧，都會聽到話啊，其實而家咧你係買樓咧都可以減到個 GST，但係咧嗰個嘅樓價咧係唔好超過呢個45萬，即係如果你係低過45萬咧，你就可以減個 GST 㗎啦，仲可以減到部分嘅啫，咁就唔係減晒嘅，減到部分。咁我覺得好多人都唔知道，其實呢個政策咧係不嬲都有存在，但係只不過咧，我哋而家溫哥華嘅樓咧，你都好難揀到一啲係即係低過45萬，咁啊，所以大家咧係唔知咧都唔出奇嘅。咁啊，但係如果想揾一啲係低過45萬咧，唔係冇嘅。我哋啱啱都介紹咗個102 and Park 咧，咁係去到 Surrey 啦，去到 Surrey 咧45萬嘅樓花咧，你都係有機會揾得到嘅。嗯，係啊係啊，即係你講得啱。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因為溫哥華樓太貴，多倫多你都太貴，即係好少會遇啱就係話嗰個價位嗰啲咯。通常都我做咁多 application，大部分都會過㗎啦。當然會有，OK，頭先你講得啱係有嘅，但係唔多咁樣。所以如嗯。果你頭先你講呢個盤嘅話，如果有嘅話，咁亦都幾 interesting 咯，可以睇下。咁啊，同埋就係咧，我哋頭先都有講到啦，就係新政黨上場，而家自由黨啦，咁啊開始就話想派糖啊，會有100萬嘅樓咧就減個5% GST。咁你覺得喺4月28號我哋有機會真係競選啦，選一個新嘅PM 嘅時候，會有機會而家係做緊30年啦，咁啊有機會係做到40年咧？誒，good question 喎。其實咧，呢個問題你要嚟得耐加拿大先至會識問，因為點解咧？咁我當我好後年嚟咗個，生啫，我好後生嘅，你好後生，你聽翻嚟嘅，絕對係你聽我講嘅。我咁我絕對唔會就已經知道有喺度係啦，40年。咁係啦，咁我就嚟咗好耐啦，嚟咗加拿大真係30幾年啦，好細個嚟嗯嘅咁。咁我做銀行嗰陣時候咧，係真係有40年嘅。咁嗰時係幾嗯時咧？應該喺08年之前咧，係仲係有40年嘅 amortization。amortization 係咩咧？即係成個貸款嘅攤還期。如果中文嚟講，嗯咁呢度咧就好得意嘅，好多香港啊或者喺亞洲嚟嘅客人咧，佢哋嚟嗰陣時可能年紀已經50幾或者60幾歲嘅，佢哋成日好擔心話：哎呀死啦！我喺香港銀行俾得15年俾我，而家我每個月 payment 都嗌到好高，咁我啱啱嚟到又冇乜收入，咁你又得翻15年俾我，我驚負擔唔起。我話唔使擔心，加拿大嗯係一個好有意思嘅國家嚟嘅。咩叫有意思國家咧？佢係唔會歧視你年紀嘅，就算你99歲仲有資格嘅話咧，銀行要俾你最長嘅年期嘅。即係如果我講07年嗰陣時候咧，佢要俾你40年。你諗下，如果嗯99歲你 qualify，再加成140歲咁咪咁，但係銀行係唔可以用呢個藉口去歧視你，唔俾你40年嘅。咁嗰陣時候係真係有40年嘅，同埋嗰陣時樓價當然冇而家咁貴啦，都有俾嗯40。咁我冇記錯，應該08年之後咧就減咗啦，由40變35年，跟嗯住到11年咧由35年減到30年，即係而家嗯呢個水平啦，已經維持咗好耐。咁如果你問我新政黨會唔會對於譬如話按揭嗰方面會唔會鬆綁少少？我話都有咁嘅機會嘅，因為加拿大經濟就係好老實講，其實真係唔係咁好嘅。我諗而嗯家全世界國家都會係咁樣噶啦，經濟真係唔係咁好。咁房地產亦都唔係好多去邊，即係我好老實啦，我唔會係嗯咁講話冇問題啊！我哋加拿大 OK 好好啊，好好賣喎啲樓，我唔會咁講咯。OK，嗯咁而家如果係經濟唔好嘅，咁新政府會唔會有啲嘢措施去特別而家啦，打緊 trade war 同美國，原本我哋稱兄道弟噶嘛，咁點知無端端佢就話我哋就要打 trade war，咁對加拿大經濟影響梗係好大啦。其實因為美國係我哋加拿大第一大嘅 trading partner，咁如果佢真係其實唔係真係已經實施咗 tariff 嘅話，咁對經濟係咪大影響？絕對大影響。OK，咁要睇下新嗰個政府點樣可以幫翻加拿大嘅國民咯。咁會唔會將啲經濟去扶持佢？譬如房地產呢方面會即係我話即係放鬆啲咧？可能咁頭先你個 question 係 good question 嚟嘅，會唔會話由按揭嗰度開始做起咧？咁因為而家好多人都會覺得有 housing crisis 嘛，即係而家啲樓嗯太貴，特別大溫地區啊、多倫多地區。
啲樓價太貴，啲人買唔起樓，呢樣佢哋係知道嘅。咁如果我又譬如話再捆綁，會唔會更加會afford 得唔起咧？咁我諗係有啲可能性。不過好彩咧，我就係一個少少嘅 mortgage broker，呢啲就唔輪到我嘅 concern。咁啊，就等啲政府嗰啲人去諗一個比較balance 啲嘅 policy，又可以扶持到加拿大經濟。又可以將個樓市keep it balance 個 range 咯，唔好話太過火熱、太過熾熱。咁啊，對於 mortgage 嚟講，佢真係有機會話，如果30年嘅，咁會唔會變咗35年咧？因為其實爭好遠嘅。如果你個按揭原本係最多係30年嘅，你變咗可以最長35年，其實你個 payment 咧係減少咗唔少㗎。咁減少咗其中一個好處啦，第二個好處就話。你嗰個借貸嗰個 qualification，OK，嗰個審批係門檻低咗嘅，OK。咁因為你而家個 payment 少咗啊嘛，咁你可以用少啲嘅人工去 qualify 同一樣嘅 mortgage amount，咁所以絕對係有幫助嘅呢樣嘢。咁啊，同時間地你話亦都會幫到啲 first time home buyer 啦，可能而家新嗰個 PM 都講話佢個政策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係啊，就呢個5% GST 按新樓，其實對於 first time home 都有幫助喎。因為 first time home buyer 簡單嚟講，可能佢哋啱啱喺社會做咗幾年嘢，有個首期，佢第一次買樓嘅。咁我諗佢哋喺個工作方面都係啱啱起步冇幾耐，人工可能都係average 嘅。咁如果佢而家用低少少嘅人工就可以 qualify 到 mortgage，對於 first 都有幫助嘅喎，OK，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好㗎。所以頭先你問嗰個問題係嚟得耐嘅加拿大人咧先會識問嘅，咁我諗你都係聽翻嚟啦，頭先講係咪？咁當然啦，有好多唔同嘅政策嘅，即係我哋都係 speculate 啫，即係講如果話我唔係一定會有，或者係依個方法一定好，咁其實咁啊，我哋會有個 foreign buyer ban 啦，要記咗好多年。我唔係話政府一定要把佢完全寬鬆，但係其實我諗我哋身邊都好多喺香港 stream A stream B 過嚟嗰陣時候攞緊學生簽證啦，或者係呢個工作簽證嘅個人，咁其實佢哋都好想喺度落地生根。咁如果佢哋可以俾呢啲人早啲去買樓，亦都唔需要俾嗰個海外買家稅嘅，咁我覺得 why not OK？我唔係鼓吹話炒樓啊，俾啲完全係過嚟純粹係炒樓嚟炒樓炒高晒，我唔係咁嘅意思。只不過係話，如果對於呢度想落地生根嘅人，咁佢都 eventually 都可能會申請個 PR，咁好多人都會想申請 PR，佢過嚟原因就係想做 PR 噶嘛。咁點解唔早啲佢有個家咧？我覺得幾好啊，係咪？即係當然啦，呢啲我覺得可能我啲好謬論啦，只不過係即係政府係可以做好多嘢嘅，又有個anti-flipping tax 啦，即係如果你而家你買樓就算自住或者 investment 都好，你2年之內買咗都要俾稅嘅。咁究竟呢啲係咪需要一個 review 咧，或者係將嗰個稅率會點樣調整咧？即係新嘅政府其實可以做好多嘢嘅，對於樓市嗰方面，但係佢做唔做咁就要睇下新政府點樣諗咯。係啊，咁同埋咧，即係好似頭先提及到啦，即係首次置業啦。咁而家有一個叫做5%啦，喺一個即係將來有機會發生。咁啊，同埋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如果你係新嘅 PR 嘅話，就最好我哋要把握嗰個5年黃金機會。我哋所講個5年黃金機會究竟係點樣把握咧？其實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係錯過咗嘅，我過咗嚟9年啦。咁如果咧我都識得去把握呢個黃金5年機會咧，咁我條路可能就會行得舒服少少咯。你識我太遲啊！係啊，我都覺得啦。我自從咧真係做咗地產，唔緊要，唔算嘅我哋。跟住我就咁咧，因為開竅咗好多嘢咯。係咁，其實咧頭先阿 Catherine 講黃金機會、黃金5年咧，因為之前我做過好多唔同嘅 presentation 啦、live 又好，我都講過呢個 term 黃金機會嘅，係俾啲新移民攞咗楓葉卡頭嗰5年嘅人嘅。OK，有咩好處咧？對於借錢嗰方面，其實如果你係喺黃金機會，即係攞 PR 頭5年嘅話，你借錢係可以借得多過一般加拿大人好多倍。咁我就可以俾個案例俾你啦，或者俾個 example 啦。譬如話，如果你喺加拿大，你本地收入，你啲加拿大人嚟咗好耐㗎啦。OK，你譬如話5萬蚊年薪稅前嘅 OK，咁一般銀行咧借錢嘅方式就係大概4倍啦。咁而家利息平咗，可能去到5倍嘅。咁我當你5倍啦，5萬蚊嘅年薪5倍，即係借到25萬。咁啊，25萬咧喺溫哥華冇乜用嘅，喺多倫多都冇乜用嘅，因為你買唔到樓。你如果借得25萬咁少，除非你單票好大嚿。
嗯，OK，但係如果同一個收入，但係如果你係新移民，黃金機會黃金5年嘅話，咁其實咧可以幫到你做大嘅幾多倍咧？10倍、15倍都得。即係同哇，一樣5萬蚊嘅收入，你就要借到嗯唔好去到15倍嘅10倍先啦，10倍嗯50萬。咁你50萬，你加埋你嗰3成半嘅首期，你買到70幾萬嘅公寓，冇問題啊。溫哥華唔錯嘅添，仲有個 area。嗯咁呢樣其實係好緊要㗎，所以點解我好多時候喺唔同嘅 talk 都話，其實如果你係新移民嚟咗5年嘅，因為有啲客人咧就話，我想睇定啲先。我明白嘅，嚟到新嘅地方，可能佢哋收入未必好穩定，OK，或者佢哋唔知道究竟係咪好適合加拿大，即係適合佢屋企人啦、小朋友喺度。但係我話，即係你喺度都要俾租啦。溫哥華多倫多嘅租金都唔平，咁其嗯實如果你用5年時間去租樓，咁點解你唔用5年時間供自己嗰層樓咧？即係呢嗯啲我其實好簡單嘅諗法。香港如果你可以上到會上車嘅買樓，個個都想上車，其實加拿大都係唔好錯嗰個機會。即係你可以慢慢睇定，但係唔好用5年去睇咯。你用1年2年去睇冇問題。特別而家個市其實係呢個 buyer market 啦，比較偏向啲。嗯我覺得有幾好嘅時間。咁我講多少個 background，點解我咁講咧？我就做咗貸款呢行都 total 26年啦，OK。咁啊，唔好問我幾時開始嘅，OK。好細個開始，好細個咁啊開始，係啦係啦，咁我就預咗即係幾次嘅大跌市啦。最大嗰鑊就係08年嘅次按危機，2008年。咁嗰陣時係真係大鑊到咩咧？係連全世界最大間銀行都諗住就嚟會執笠。咁嗯個個都好驚，個個都諗住揸現金死咗，銀行都執笠，我唔知錢就撳晒出嚟擺喺床下底咩咁樣。咁所以嗰陣時係好恐怖嘅，比起而家咧，嗰陣時恐怖10倍，真係嘅，個恐慌程度。不過嗰陣時候就嗰個萬指個 downtime 咧就比較短啲，嗯大概5個月左右度。5個月左右度咧，我好記得嘅。08年嘅年尾喺加拿大開始，OK，跟住咧09年1月、2月、3月，到3月開始咧，我發覺，咦，好似好多越嚟越多 application 喎，4月又多啲喎。我仲有同身邊啲朋友講，喂，唔係啊，你哋可以諗下去買樓，我覺得即係而家越嚟越多人睇喎。跟住啲好多朋友都同我講，嗱，睇下我哋嗰個報紙都有講，我好記得個 headline 話Vancouver 嗰個 real estate market 呢個房地產市場。需要一個 decade，即係10年時間去 recover，係一個好嗯大呢個頭版大新聞一路睇出嚟。10年時間喎，大佬係咪先好緊要啦？咁啊，個個都總之啦，media 就可能有時講啲嘢想要吸眼球嘅，咁啊可能會寫得比較誇張少少。咁但係我話唔係喎，我啲 application 真係好似係越嚟越多下咁樣喎。誰不知真係5個月6個月之後就係咁升啦，一升咗10幾年都冇停過。咁嗯而家個市係啦，而家個市真係會比較差啲，呢個係老實講嘅。即係雖然我唔係做地產經紀啦，就係我做貸款。咁啊，當然啦，我做 residential、commercial，就算你啲人買地起樓，就算啲專業人士買個鋪位想揾即係 financing 裝修買鋪位，連 list 佢哋都會揾我嘅。咁嗯其實個市係真係差咗嘅，絕對係比起譬如話啱啱21年嗰陣時候真係差咗好多，呢樣係真嘅。咁但係阿 Warren Buffett 都講啦。你如果人哋驚我嗰陣時候，你咪試下貪心啲咯。但係調翻轉，人哋貪心嗰時候，你應該要驚啲。我覺得如果在座咁多位真係有啲係新移民嘅，或者嚟咗好耐，或者仲未有物業嘅，其實你哋可以考慮而家入市。咁我唔係經紀啊，Kevin 係，我嗯唔係。咁唔係話我講兩句就可以托好個市嘅，因為我試過咧，喺 pandemic 嗰陣時候，我冇記錯應該係喺20年嘅3月，喺一個溫哥華本地一個好大嘅YouTuber 嘅節目上邊講，我又講話我幾中意溫哥華，我覺得溫哥華好吸引人嚟啊，好山好水，我都嚟咗咁耐，嗯我屋企人都喺晒香港嘅，我都冇諗住翻過去做嘢，我死喺度。我話趁而家嗰個市點解唔入咧？我覺得咁喺下邊咧好多有啲評語就話我想托起個市，就話想講得好嘅嘢翻嚟。我話如果好似阿成哥咁講兩句可以托起個市，我都想，但係我絕對冇咁嘅影響力。不過我用咗我咁多年喺度生活嘅分享同大家講話，每次跌市如果你諗翻起，如果你有買，即係等於香港
香港都試過沙士啊，香港沙士如果你夠膽買淘大嘅，你唔要買個豬頭，一樣嘅道一理，樣道理，係咪先？啱，一樣 exactly。咁每一次嘅跌市都有佢每個獨特嘅原因，每次嗯，都會有人覺得係唔掂㗎啦，經濟就嚟搞唔掂㗎啦。但係每次咪翻嚟，經濟永遠一個過山車，一個 roller coaster 嘅有 up 就有 down。咁而家 down 嘅，咁點解你唔試下？即係我唔係話要你去炒賣，即係我都話你自用嘅自成哥都講。用咯，係啊，如果你自用嘅，咁 why not？就算你話投資嘅，其實我諗你 Catherine 你都會揾到唔少嘅 bargain 嘅 listing，即係而家係你會覺得抵買，你會推而薦嘅 家係啊，long term 我 long term 投資永遠都覺得，我唔係叫你今日買第日賣，我唔永遠都唔會。我本身自己都 long term investor，我喺度點解咁耐我就覺得溫哥華冇得輸喎啲樓市，而家係差，而家係跌咗，但係。嗯我哋又跌得幾多啊？比起其他地方，我唔敢踩其他省份嗯，我因為我都有做唔少嘅按揭喺其他市嘅，但係我都話俾你聽，溫哥華其實真係蚊比同我跌得好少嘅啫。我哋如嗯，果係真係要講要跌，有啲咧仲要係同人爭嘅，譬如話而家啲 townhouse 啦，啲 townhouse 啲盤其實好好賣㗎，你都知道啦係啊，，duplex 都好賣嘅標平，，single entry level 都好賣㗎。嗯。喂，因為而家啲人就係趁住而家個市，我點解唔入翻啲貨？咁就算你話再跌多一兩個 percent，it's OK，我 long term 升翻嚟冇問題㗎。頭先都講，我買我唔係諗住今日買第日買㗎嘛，我 hold 同住可能好埋而家其實我覺得係會舒服啲，就係大家睇到嗰個價錢係比較貼市一啲咯。即係而家就算好多時啲客問我啊，我想放層樓啦，我要擺幾多，我要放幾多錢，我要開幾多錢，我哋都會同佢講話，即係用一個最貼市嘅價錢，我哋做翻一個分析，睇下而家個貼市位喺邊一度，就唔好開大，亦都唔係開細，又唔需要去 bid。咁呢個情況底下去揀樓咧，其實係舒服，同埋好多樓俾你去揀咯。咁而家真係 buyer 嘅市場嚟嘅，咁啊，譬如我又有啲 buyer 佢話想啱啱先嗰排 confirm 咗一個，咁佢想揾一啲平少少嘅50-60萬嘅，咁唔係冇嘅喎，係有嘅喎，好多有啲已經係新裝修翻，就算係舊少少新裝修翻，其實嗰個價錢都係即係適合嘅。咁再加上又可以做到個 mortgage，咁我覺得而家即係選擇入市嘅時間都係唔錯咯。係啊，係啊，頭先你講五六係啦，十萬，你話啲舊少少，我啱啱2個星期前同個 realtor 做 open house，咁好多人嗯都會覺得Frankie 你喺度嘅點解咁啊？因為我中意同啲經紀一齊 partner 去做啲唔嗯同嘅嘢，咁啊我都好去靜，我淨係落手落腳去 open house 睇下究竟個市場係點樣嘅。嗯咁 open house 就喺列治文，咁亦都60幾萬。咁兩房，我覺得呢個 listing 唔錯啊，價錢 reasonable，地區好好啊，嗯。係即係你話舊少少，我覺得 OK 啊。你話向南2間房唔錯啊，跟住發覺啲人講話冇乜人嚟，唔係喎，枕住係咁嚟。我幫我 builder 係咁 sell，你知我口水佬嚟㗎嘛？嗯，我第一時話我就話我幫你賣咯，我見到我知道點樣賣嘅層樓。雖然我唔係經紀啊，但係我好識賣樓嘅一個人嚟嘅，因為我睇好多 appraisal，我知道嗯，邊啲樓邊個 floor plan 係好，呢個樓有咩好處，我真係好老實話講，喂，呢個其實 OK 喎，點解咁好咧？譬如話嗰個廚房，咁啊而嗯，家啲新樓全部都 open concept 啦，但係你知我哋中國人中意炒菜㗎嘛，係啊，係咪？咁有嗯，味㗎嘛，咁個廚房唔單止有個 enclose 嘅，即係有道門嗯，拉落，仲有個窗。我話呢啲已經係可遇不可求啊！即係對於華人嚟講，其實一個好正嘅。如果你媽媽級數嘅話，可能話你好中意食榴蓮，你老公好憎食榴蓮嘅，你呢買你跟住我食榴蓮都冇問題，係咪先？咁個其實好正嘅 selling point 嚟嘅嗯。喎，我覺得係真係真嘅。咁 at the end，open house 咗一個 weekend，跟住幾日就賣咗啦。即係你係啊，話個市反而而家係咪真係差？低價，所以我又唔係覺得個市係好差㗎，因為其實係真係你自住咯，即係你唔係諗住買嚟係貨收租啊或者乜嘢，總之你今日係諗住買層樓係你自己住嘅話咧，其實個 market 多選擇，亦都係好多買家都喺度睇緊樓，而亦都有到好咧，就係佢哋唔需要猛咁喺度 bid 價咯，即係佢知道呢個我呢個價錢咧，我係想買呢一個單位嘅啫，大部分咧都係可以用到佢心目中個價錢去買到一個單位。唔需要話俾得太高，又唔係叫買平咗嘅，因為個買家都唔會特別平好多俾你噶嘛，咁係一個貼士啲嘅價錢咯。
係啊，同埋啲客當然啦，問我嘅都係關於問按揭嘅嘢啦。佢嗯譬如話去銀行問過，佢話死啦，銀行借得金水咁多，好少，我兩公婆嗯加埋借唔足，而家仲喺度諗緊佢單咩？即係好多客人唔係唔想買，佢頭先我講嘅嘢，佢哋完全非常認同，而家唔嗯買就笨啦。咁我而家唔買，等個市好翻，十幾二十人同我搶咩？梗係唔係啦咁我話，跟住我話其實好多時候咧，銀行當然一個 mainstream 嘅 lender 啦，好多人都會借錢揾銀行。其實我做 mortgage broker 咁耐，我可以話俾你聽，其實大銀行唔係你唯一嘅選擇。咁嗯點解我咁講咧？其實加拿大有好多好多細銀行，雖然我叫佢細銀行，但係其實佢哋都好大嘅個 size，有啲成上市嘅公司 market cap 係 in terms of billions of dollars 嘅。咁只不過佢哋冇分行，同埋佢哋做嘅生意係專做大銀行唔做嘅生意。你諗下嗯頭先嗰句嘢係好 powerful 嘅。如果你覺得銀行借少咗，其實你有冇諗過有其他 lender 肯借俾你咧？咁其實係真㗎。咁好簡單啦，話銀行通常借錢方式就係你而家年收入大概4倍到5倍啦。咁頭先講話有新移民，我當你唔係新移民，一般人加拿大其實細銀行可以做到8倍、10倍都得㗎喎。嗯 OK，咁啲人話邊有咁着數啊？你識收我19厘咩？我話唔係，其實咧細銀行有好多種嘅，有啲係平息嘅細銀行。咁我亦都唔介意喺空氣中話俾你，如果細銀行咧有啲係平嗯到咧4.59就做到啦。咁4.59而家銀行都係四厘幾啫嘛，都差唔嗯多嘅啫。但係佢借都係 double 喎。咁頭先啲人講話銀行借個咁咪搞掂咯？喂掂喎，Frankie 我夠數喎，我話係嗯啊。咁所以其實好多人係冇諗過去揾啲 alternative，永遠去銀行去借錢。我話 no offence，但係銀行係啲利息真係平嘅，最平係佢㗎啦。我唔會否認，我亦都會同好多大銀行合作嘅。咁但係咪銀行係你唯一嘅選擇咧？真係未必。咁所以我就如果好多朋友咧，希望就話，如果你每次想有興趣關於按揭嘅，你唔一定要揾我，你可以揾翻你銀行，但係我希望你揾多個人俾個 second opinion 俾你，而嗰個人咧希望佢係有牌照嘅 license 嘅 mortgage broker，因為如果你揾翻其他都大銀行嘅話咧，其實冇乜意思嘅，因為銀行都係 offer 一個 solution 俾你。咁好多時候咧，如果譬如話 mortgage broker，我哋係可以 offer multiple solution 多過一個選擇俾你。咁樣嘅話咧，你就可以 get 到一個 full picture。咁頭先新移民啦有講就話，其實原來你一個人就已經可以夠借錢，咁點解你要聯名咧？頭先我哋 offline 嗰時，我同阿 Kevin 個講回事，我好多客人都話：喂，Frankie，你今日同我講，即係原來我就夠借嘅喎。咁但係咧，我唔知點樣同我老婆交代，唔加佢餅喎。我新移民，轉頭俾佢斬死嘅點算啊？我話唔緊要，我幫你擋啲刀。咁我話。咁啊，你話係 Frankie 講嘅咁樣，咁但係咧，你要俾個機會我解釋你老婆咁其實咧好多時候你知香港人財技好叻啦，如果你可以一個人就孭咗嗰條數，可以借到個錢嘅，咁點解唔留翻個 quota 俾你另外一半去買另外一層樓咧？因為如果你而家層樓係聯名嘅，其實你喺個信用記錄兩個已經100% liable 個 mortgage 喎，下次你要再買樓，你要更加高嘅收入，因為你哋每個人都已經有個按揭喺嗰度啦。咁點解你唔留翻個空間俾另外一半？如果譬如話你係啱啱離新移民又好，或者離咗好耐，頭先我講嘅，即係原來你大銀行4倍借到冇問題，兩個收入，但係原來你8倍可以借到，一個人要搞掂嘅，點解你唔留翻個空間咧？即係我會覺得係我個職責係俾個 option 俾你，你揀 A 餐啦，即係好似去餐廳，你揀 A 餐定 B 餐咧，嗯你自己識邊。但係我覺得 as a professional，即係好似你哋咁。你哋做經紀嘅，有時啲盤你唔係俾一個噶嘛，你可能話個客我有咩 criteria，可能話我要100萬以下，我要個 townhouse，我要邊個區近校屋、校網嘅，或者我要近 SkyTrain 嘅。當你你要通常揀幾個俾佢噶嘛，其實做 mortgage 都係咁，所以就係話我希望下次如果各位有買樓嘅想法，想借錢嘅，記得問多啲人咯，係啊，了解得多啲先咯。咁啊，我頭先啱啱見到係啊，開始有啲人咧，有啲朋友仔係問問題啦。其實大家都幾關心咧，就係 GST 呢一樣嘢。咁啊，首次置業啦，GST 啦。咁而家呢個新政策咧，其實就未係去實施嘅。咁啊，佢而家係一個叫 proposal 啦，拉緊票啦。咁我亦都睇緊就係如果我哋係咪支持緊自由黨，我哋有機會有呢個新措施5%嘅減免啦，定還是有機會就好似
講緊幾廿年前保守黨上場嗰陣時咧，係試過可以將嗰、個供款年期咧係減到可以拉長到去40年嘅。咁啊有朋友仔問咧就係話而家首次置業 GST 咧係點樣申請？咁其實咧嗰個 GST 咧係新樓先要俾嘅啫。如果你買二手樓嘅話咧係唔需要俾個 GST 嘅。咁而你買新樓嗰個 GST 的話咧，你個 tier 咧其實係45萬咯，咁所以一般人咧，你買層樓係超過45萬咧，你係做唔到一個 GST 個退款嘅。咁而家嗰個政策咧，個 GST 嘅退款咧就會係喺你嗰個developer 嘅時候啦，你同緊個 developer 咧去睇緊單位嘅時候，咁如果嗰層樓係低過45萬咧，其實喺你買樓嘅時候咧，佢已經幫你咧就做埋咗個退稅。不過咧就要好小心啦，即係好似我哋係一個 realtor 咁，我哋成日都會提醒啲買家嘅。咁如果你層樓係啱啱好可能45萬樓下，當然冇問題啦，developer 會幫你做咗個自動退稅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超過咗45萬，佢哋又唔覺意幫你做咗個自動退稅的話咧，你層樓收翻嘅時候咧，你係要賠翻嗰個 GST 個錢嘅喎。咁到期時咧你就無啦啦會見到點解我無啦啦要俾多咗2-3萬蚊啊？其實就因為你唔符合個資格咯。咁但係如果你話點樣申請咧，一般喺 developer 嘅時候咧，佢已經幫你做埋咗個申請。咁啊同樣就係上翻去一啲嘅政府嘅網站啦，就會攞翻一啲嘅文件啦。咁喺同發展商咧去簽 contract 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當場我哋都會申請埋㗎啦。咁啊頭先都問到啦，我見到其他朋友問咧，譬如呢個 GST 啦，咁喺借錢嘅時候咧，係譬如嗰個樓價啦，就唔關嗰個免 GST 住。咁譬如嗰個樓價係當100萬。咁你要俾 GST 5%，咁你借錢嗰陣時咧，你係用即係100萬再加個5%嚟去借錢啦，定還是係用100萬嚟借錢㗎？即係如果有 GST 嘅就105萬，即係加埋 GST 上去就借㗎啦。係啦，即係用嗰個 GST 個錢嚟去借嘅。咁其實借錢嗰陣時，如果個價位咧，譬如借錢95萬同借110萬嘅樓，咁有冇大分別㗎？做 mortgage？即係你講即係唔關 GST 事，借錢其實都係講咧，你樓價幾高就算你話更加高又好更加平，我係睇一個人個 qualification 佢收入夠唔夠。咁有啲客人就話我好多資產，咁但係收入就唔夠，得唔得？得 OK， 但係咧你 make sure 你啲資產咧係喺加拿大，因為好多咧啲資產仲喺香港喎。香港嘅話加拿大咧都唔多點計，但係亦都會有啲咧，即係私人銀行嗰啲咧，全世界啲人都睇，但係嗰啲咧個 scale 就即係比較門檻比較高啲，真係有翻咁上下咧，你先可以做到私人銀行嘅客人嘅。咁但係如果一般人嚟講咧，你啲資產你要喺加拿大，仲要喺度加拿大一段時間，佢先當你真係本地嘅資產，咁係有方法幫你搞嘅，但係你一定要報稅收入 ，OK？程度上嘅報稅收入。咁加埋你啲好 solid 嘅資產係有機會幫你攞嚟做個按揭嘅，就算你收入唔夠都好。因為我曾經有啲客咧，佢就即係又係新AB 計劃嗰啲過嚟啦，咁啊攞到 PR 啦，可以買樓啦。咁但係其實佢自己嘅首期咧就唔係好夠錢嘅，佢咧就係要爸爸匯錢過嚟嘅。咁當其時有少少緊張㗎，因為爸爸匯錢過嚟，首先就係爸爸嗰嚿錢佢要同銀行解釋啦。咁啊另外就係話，爸爸匯個錢過嚟咧，好似係咪要喺銀行擺3個月先至算係佢嘅錢，然後佢先至可以攞到嗰筆錢嚟用？但係咧，佢嗰個交收期咧已經1個月就到㗎咯喎，咁就好緊張咯。喺你呢方面有冇啲乜嘢可以令到我做一個地產經紀又唔好咁緊張，我個買家又唔好咁緊張？有咁其實好 common 嘅，因為好多客人咧。樓貴嘅都係嗰句咧，溫哥華多人都樓貴，有時自己嘅 saving 又唔係咁夠嘅，咁可能需要父母幫補下咁樣。銀行咧，加拿大銀行咧係接受一個贈送嘅 down payment 嘅，OK 冇問題嘅。但係你要小心啲咧，有啲銀行係有個規定，話你 minimum 可能係 for example 25% 係屬於自己嘅錢。剩低75係父母贈送係可以，係有個 limit 喺度嘅，即係有時有啲銀行係唔可以100% 都係父母贈送嘅。OK，所以大家小心啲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頭先你講話，如果啲錢真係啱啱先匯過嚟，又唔坐夠3個月咁樣係冇問題嘅。As long as 你父母可以提供到香港嗰個3個月嘅存款證明，咁但係咧。
銀行唔一定會問你嘅，即係唔係個個 case 都要問到你去，問到你父母嗰3個月嘅存款證明嘅。咁有時可能一個 gift letter，即係贈送嘅封信已經搞掂㗎啦。咁但係有時咁銀行要問嘅有咩提供，咁所以你就要問父母啲錢嘅來源啊，係咪已經喺父母個戶口度坐足3個月咧？係咁冇問題嘅，OK，所以唔使。咁亦都有啲銀行咧，或者某啲 case 咧，唔一定係話要3個月嘅，短啲，有啲可能30日啦，有啲可能15日嘅。咁 case by case，咁有時咧，我都要同啲客人咧，同個銀行攞 exception 即係一個例外破例嘅，其實係可以嘅，即係你每一個 policy 都可以申請破例。咁當然啦，唔係個個唔係。一個 case 唔好咁多破例啦，即係你話收入又唔夠，單邊又唔得，credit 又唔好，咁呢啲唔好搞啦。即係我同啲客講話，你話一個半個冇問題嘅，可以幫你揮到，但係唔好多咯。但係 question 好多人都會咁問嘅，佢想 down payment。係啊，咁同埋就係、譬如好似啲銀行有時就係話，我都會問定啲客，因為攞 pre-approval 啊，攞 final approval 啊，究竟即係 pre-approval 同埋 final approval 喺你做 mortgage 嚟講咧，係咪又係兩件事嚟㗎？係啊，good question 啊，我好中意答呢嗯。個問題，因為好多人又pre-approve，因為其實 個成日 pre 都問佢哋就話：喂，你攞咗 approval 未？因為我哋帶人睇樓，我哋通常都會即係 qualify 咗佢先噶嘛。咁佢就會答我：哦，我攞咗 approval 噶啦，冇問題啊，我買得樓噶啦。咁但係當你再深入少少去問嘅時候咧，佢就話：哦，係啊，攞咗 approval 噶啦。咁但係其實就係 pre-approval 同埋 final approval 嘅分別，其實喺邊度嚟嘅咧？嗱，首先 pre-approval 咧，即係我唔好講話廢咁衰啦。即係 pre-approval 其實係咩咧？係俾個客人 lock 嘅 interest rate 最主要嗰個人。因為 pre-approval 咧，銀行其實咧佢只係 based on 好 verbal 好表面嘅嘢去話，你大概可以借你幾多，其實一個 good estimate 可以咁講。但係呢啲文件咧，係未睇嘅佢哋，OK 未 verify 嘅。咩叫文件咧？譬如話你話俾個銀行聽。你收入10萬蚊，OK，好，咁我就 base 上你話10萬蚊啦個收入，但係點知原來你係 self-employed 喎，你係俾個 gross income 俾人睇，但係原來銀行 self-employed 係淨係睇你 net 嘅啫喎，即係你扣咗好多之後嗰個實數嘅喎，咁呢個咪有好大嘅差別咯。人哋 pre-approve base 上你話10萬蚊收入啊嘛，但係其實 actually 可能你得5萬蚊咧，咁咪唔得咯，咁係咪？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如果唔係 pre-approval 冇用，有用嘅，但係我會更加有用嘅話，你必須要同啲銀行或者貸款嘅從業員啦，去 in depth 去解就話究竟我收入幾多，同埋嗰個人都要有個 knowledge 就話咩 ask the right question。好似頭先我咁講話，你話俾佢聽10萬蚊，咁其實你咪 self-employed 咧？原來係啊，咁原來係咧，我就要睇你2年嘅報稅表，睇你2年嘅 net income。即係嗰個人都要有經驗去問呢啲問題。咁原來你過去2年 average 係5萬蚊嘅，咁我就用5萬蚊嘅收入去 determine 你嗰啲借幾多錢咯。其實好多客人咧，基本上我喺個電話度10零分鐘，佢講個 case，我話好啊，我如果喺電腦面前，我即刻計俾你睇，15分鐘到，我就話俾你聽，你借到 yes or no，借咗幾多，有咩 option，OK，好快嘅話都俾你聽。咁佢起碼有個 idea 嗰陣時候 ，which is even better than the pre-approval，因為 pre-approval 就 lock interest，因為而家啲利息越嚟越平。其實而家 lock interest rate 都唔係咁有用啦。而家越嚟越低，你 lock 個高有咩用啊？係咪？咁我唔好話完全係啦。咁如果譬如好似頭先你所講啦，final approval 啦，咁啊攞咗個 final approval，成日啲人話我攞咗個 final approval 啦，咁要趕住要睇樓㗎啦，趕住買樓㗎啦。通常嗰個期限係去到得3個月㗎咋。嗱，首先咧，如果 final approval 咧，佢必須要有個 accepted offer，即係個合同已經簽落嚟㗎，我哋先叫 final approval。咁銀行點樣開始真係睇你個 application 咧？係當你有個 accepted offer 喺度，佢知道你買邊層樓，亦都做個估價。OK，你啲 income 嘅文件啊、單邊文件佢睇過晒啦，信用記錄又 check 過啦，冇問題。佢俾個真係一個 final approval 俾你。咁通常個 final approval 咧，長則咧有6個月嘅效期，即係你層樓咧6個月之內成交都得。不過佢嘅利息咧可能係你得3個月到4個月嘅 lock-in period，即係而家可能話我銀行應承咗你4.04個 interest rate，但係得90日嘅限期啫。如果你原來你唔好彩地91日成交嘅，咁你要睇下講嘅時候個 interest rate 係幾多咯咁樣。但你個 approval 好多時候又可能有6個月嘅咁樣最長，咁有啲會短啲啦嚇。咁當然啦，買樓花係另外一件事，因為有啲客人咧問我買樓花，哇 thank you，我層樓花快質 OK，
3年，萬則5年都有。咁點算咧？我話通常咧銀行咧係有啲真係 final approval 嘅 application 係 for 樓花嘅，佢哋可能36個月，即係3年啦。有啲 嗯 project 可能到48個月都得。咁嗰啲咧如果個銀行真係 issue 咗個 final approval 俾你，咁你就 OK 啦。咁其實係有好處嘅。反而依個咧 final approval 有咩好處就話，如果你話我3年前做咗個 application 有 final approve 嘅，跟住嗯突然間經濟唔好，我俾人 lay off 咗冇嘢做點算？銀行冇問題，因為你已經 final approve 咗你啦。最緊要係咩咧？你唔好轉裏邊個 application 啲嘢，譬如話你原本借40萬，跟住話死啦唔夠數，借40萬，唔好，因為當你一將嗰個數目變高嗰陣時候，銀行要重新再審批過啦。OK，咁當然啦，如果你啲資料冇變嘅，你都會 qualify 咗，咁梗係轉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中間可能頭先我講唔好彩地俾人 lay off 咗冇收入嘅，咁你而家唔好轉啦。咁同埋個 final approval 咧都有啲技巧嘅，好多客人都會 last minute 嚟揾我話，哎呀嗰個人同我講話，已經 final approve 咗啦，我又乜，點知都唔係嘅，因為點解咧？down payment 特別好多香港嘅朋友或者內地嘅朋友，佢哋啲錢咧好中意好 last minute 先過嚟嘅。咁點為之一個 final approval？頭先講啦，佢睇咗你信用記錄啦，做嗰個評估報告啦，你嘅收入證明都睇咗啦，同埋你嘅首期 down payment 嘅 confirmation 已經 verify 咗啦。咁你 down payment 必須要喺加拿大，OK？嚟咗加拿大，你俾個底，我錢都喺晒度啦，佢睇完啦，OK，佢先至會 issue 真正嘅 final approval 俾你。咁當你有嘅時候，咁你唔使擔心啦。咁但係如果你其中任何一個 condition 都未 fulfill 嘅，咁其實你呢個仲係一個 condition approval 嘅 status，就唔係個 final approval 嘅 status 啊，咁樣。頭先我啱啱你講到一樣嘢，我諗起啦。我上次有一次咧，幫一個比較老人家少少去睇樓啦，咁我都會問佢，你啲單 payment 啊，所有嘅嘢係咪都已經準備好晒啦？佢話係啊，都準備好晒㗎啦。咁啲錢咧，我嗰陣時就漏咗問佢啦。佢啲錢係咪真係擺喺戶口啊，定還是佢係真係擺喺夾萬啊，或者喺床下底？係擺喺保險箱啊？跟住咧，其實係話啲現金你預備攞嚟做單 payment 嗰個錢咧，你真係要係喺銀行噶喎，你唔可以戶口係拎喺銀行戶口唔係我喺床下底嘅，係啦。你唔可以喺 somewhere 咁樣樣嘅。呢一個係咪真係都一個 point 係咪大家都要明白嘅咧？係啊，因為頭先老人家咧，其實唔單止老人家嘅，亦都有啲人係可能佢啲職業會比較收現金多啲啦。係啊，係啦，咁佢話咁喂，咁現金咪即係錢，我一紮俾律師咪得第一啦，律師都唔敢收你。而家因為嗰啲反洗黑錢條例都好嚴下嘅。你冇理由一劫，即係你即係唔好睇咁多港產片啲賭神一劫嘅話，有成幾千萬喺度，俾人話送 hand all in 咁，冇依招嘅。你同埋如果做按揭咧，銀行係必須要你啲錢喺個銀行戶口度。你就算影幅相，我喼裏邊有1000萬都好，幾多錢都唔計嘅，仲麻煩你啲錢嚟咧咁，一定要喺個銀行戶口裏邊入咗落去嘅，先至作準先算嘅。係啊，啱啱你講起呢一樣嘢，我就諗起啦。我有好多 cash 喺度，你啲 cash 喺度，咁你啲錢未入戶口嘅有 cash 咯，好似咁樣樣。跟住我就有啲提一提佢，咁你要盡快入翻啲錢入個戶口咯喎。係啊。咁問多個問題咧，就係有關於我自己。咁我過到嚟啦，其實我就都唔係點樣打工噶啦，keep 住都係自己開公司，開咗好多唔同嘅公司。咁你覺得如果真係買樓啦，我身邊都好多朋友都係開公司，因為你知由香港過到嚟加拿大嗰個最低收入唔係賺好多錢嘅啫嘛。咁你自己做自己生意，你先至係最長遠噶嘛。咁如果買樓真係用香港就好興咧，你有公司嘅用公司 account 買樓啦。咁但係如果你加拿大嘅話，你會建議係用公司戶口買樓啊，定還是用翻私人名買樓啊？嗱，稅務上嗰邊我諗揾會計師咧，但係借錢嗰方面我要講，要睇下你用咩公司，因為呢度咧有分空殼公司同埋一個 operating company。咁如果譬如話我做窗簾 ，for example，我做窗簾，我用窗簾間公司名去買物業得唔得？得，但係如果你借錢嘅話，你會遇到個問題，因為你係用一個 business 一個 operating company 嘅公司去買，咁呢個 mortgage 就算你買一個 residential property， 買一個 condo 又好，townhouse 又好，呢個已經係 commercial mortgage 嚟㗎啦。OK，咁你 commercial 就完全唔同嘅世界，利息個利息又貴啦，借嘅 criteria 又唔一樣啦，同埋對於你稅務上嚟講係咪有着數咧？未必咯，所以好少人
用 operating company 去買 residential 物業。通嗯常佢哋 operating 可能買咩咧？買 commercial 物業，譬如話我頭先講我做窗簾嘅，我嗯要個 warehouse，我要個 workshop 咁樣，咁我買個 commercial 係 make sense 嘅呢啲。但係如果嚟我買個 condo 租出去，好少咯。咁但係如果空殼公司係可以嘅，亦都有客人係會用個空殼公司，我哋嘅 holding company 啦，去 hold 啲物業。但係都係啦，嗰句必須要問一問你會計師，因為嗯通常用空殼公司買樓嘅人咧，唔會得一間半間嘅，通常係可嗯能一個 portfolio 嘅呢個物業先至會咁樣用到，因為對於稅務上嘅嘢可能會有啲好處都唔出奇嘅。咁借錢嗰方面咧，如果用個殼嘅公司去借咧，唔係唔得，但係有啲銀行係唔容許嘅。咁所以借嗯錢嗰方面都係嗰句啦，早啲同啲貸款嘅從業員朋友傾一傾咗先。如果你真係有咁嘅想法，你要睇下 make sure 嗰間銀行係咪真係容許你用個 holding company 去做咁樣。大家都知道其實以前咧我哋有個獅子銀行啦喺加拿大，好開嗯心嘅。我都好開心嘅，因為佢哋啲利率唔錯，OK，佢亦都可以用殼嘅公司去買嘅，OK，所以我都好中意。咁但係無奈地而家冇咗獅子銀行啦，而家轉咗顏色變咗藍色啦，都係獅子嚟嘅，不過唔同咗個獅子係啊。咁，但係我即係俾個 sample 咧，就係當然啦，個獅子銀行我以前係容許嘅，即係我話俾你聽，但係其實有啲銀行係唔容許嘅，但係佢 OK。咁而家都有銀行係可以，咁但係唔係間間得咯，所以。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嗰點就係話，我諗係個稅務上嗰方面個安排，因為你嗯，用多殼買，其實如果你得一間嘅，咁點解你要用間殼去買咧？因為其實你自己自住物業你都係免稅㗎啦，principal 係啊，home 啊嘛，你嗯。咁點解用個殼去買咧？所以 make sure 你同啲專業嘅會計師傾一傾先，係啦。明白，好啊，咁啊，仲有，但係先呢個問題嘅啫，就係嗱頭先我哋講到啦，就係 GST 啊買樓花啦，咁啊，如果而家立去買樓花，咁其實就可能都要至少都要等1年啊、2年，甚至3年、4年嘅。咁而家我哋應該係個銀行係會即刻批啊，定還是係等收樓嗰陣時先批嘅？咁個年嗰個利息係到期時收樓先嚟計算啦，定還是用而家個利息嚟計算㗎？好啦，咁我分開兩 part 啦。第一 嗯 part 我之前講咗少少就話，其實銀行咧係可以 offer 有時3年啦，即係成交前嘅3年就做咗一個 final approval，有嗯啲可能48個月都得嘅。咁啊，啲客人梗係越早做越好啦。咁當然有啲人，但係大部分嘅客人咧都係 last minute，因為可能佢中間有啲變化。點解咁嗯講咧？可能佢原本層樓係用阿爸個名去買嘅，但係中間可能佢已經簽咗個 agreement，可能會 assign 俾個小朋友喎。因為可能佢預計咗3年4年之後，個小朋友讀書畢業，自己有份嘢做，咁可能佢買層樓都諗住俾後人、俾小朋友嘅，咁所以佢哋未必咁快做個按揭，亦都好 common 咁樣。咁所以我遇到客咧，其實都好大部分都係差唔多成交嗰陣時會揾我傾偈咯，因為佢哋先會定到或者啲錢啦，特別係啲錢嘅安排，啲錢可能根本都未嚟。或者可能喺嗯香港，可能喺內地，可能喺台灣、喺新加坡，或者可能層樓仲擲咗喺香港嗰層樓度，咁要用一段時間去賣，賣完啲錢先翻嚟嘅。OK，咁如果可以嘅，咁早啲做咯，唔得嘅唔緊要㗎，即係你成交之前有足夠時間。我通常同啲客講話，你其實可以成交前3個月揾我都 OK 㗎啦。咁當然啦，有啲 case 啊就需要早少少，因為點解咧？我需要幫我去準備佢呢個 case，去 prep 呢個 case。去令到嗰、個批核嗰個機會大啲嘅係有嘅。咁第二 part 個答案就係話個利率啦。咁嗯頭先講啦，嗱，如果你銀行批3年前，你係唔好 expect 佢而家俾最平嘅利息俾你，佢只可以做啲咩咧？佢會俾個 cap rate 俾你。cap 即係意思係話佢俾個 ceiling rate 俾你。佢而家批嘅，譬如話而家今日批咗一個 mortgage，咁佢個 cap rate 就係、或者個 ceiling rate 係可能係6%。係會高好多嘅。咁因為而嗯家係4厘幾啫嘛，咁俾6%，喂 Frankie，銀行收我6%有鬼用啊？而家我係啊，不過銀行要保障自己噶嘛，佢可能預計未來呢3年4年嘅時間，可能個利息會抽高好多咧。譬如話2022年嗰陣時候，啲利息突然間扯高噶嘛，咁如嗯果銀行冇呢個保障，佢咪蝕晒個利息。咁所以佢保障自己俾個 cap rate 俾你，咁但係唔使擔心，銀行就好公道嘅。如果到你真係成交做嗰陣時候，佢 cap rate 啫，俾個 ceiling rate 俾你，但係唔代表
佢唔俾個 market rate 俾你，所以到成交嗰陣時候咧，銀行都會 adjust 翻，俾翻嗰陣時候最好嘅 market rate 俾你嘅。咁當然啦，除非個 market rate 高過個 ceiling rate 啦。好老實，我做咗廿幾年，我未見過咯。OK，未見過個 market rate 高過個 ceiling rate 係未試過嘅。咁所以亦都唔使咁擔心，係啦。明白。咁啱啱見到有個朋友問問題啦，佢就話嗱，大學畢業啦，大學畢業咗之後咧，咁要做幾多年嘢咧，先至可以攞到 mortgage approval，定還是收入要有多少，同埋工作半年都得唔得，借唔借到錢嘅咧？嗱好工作幾耐先至會容易攞到個 mortgage approval？minimum 要求3個月，咁但係嗰份工咧，我諗就會比較重要啲啦。嗰份工咧必須要係 full time permanent 呢兩個 keyword 嚟嘅。full time 即係你唔可以 part time，OK？咁 permanent 嘅意思係為一個長工，唔可以係 contract，OK？呢個好多，因為加拿大好多大公司特別政府嘅部門咧，嗰度興係請 contract 嘅。咁因為你啱啱讀書畢業出嚟做冇 track record，如果你譬如話已經譬如話你係喺醫療系統嗰度做嘅，其實佢哋都好興係用 contract，就算你嗰幾年佢都係 contract，嗰啲冇問題，因為你嘅 track record，你可以俾到銀行我上年嘅 T4 係幾多，我前年嘅 T4 係幾多，呢啲 OK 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啱啱出嚟做嘢咧，銀行未必會承認你而家依個 contract 嘅工作，所以如果我個答案就話最短3個月時間，咁當然啦，要 make sense 啦，因為你知我哋啲中國人好聰明噶嘛，咁佢哋覺得Frankie 我個仔想買個貴啲嘅物業喎，啱啱我又有間公司，咁佢過嚟我請佢做個 director，請佢做個 VP，咁人工好高嘅得唔得？我話唔係唔得嘅，咁你照報足稅 OK，咁但係問題係話 make sense 咧？因為銀行借錢其實佢永遠都係 common sense knowledge。如果一個23、24歲嘅，佢又唔係啲 professional，即係唔係醫生律師，你冇留出10幾萬糧俾佢啊？係咪？唔係 make sense。即係大家都知道咩事，就我話唔好咁樣啦。咁其實我有好多方法嘅，唔一定用呢啲比較笨嘅方法去借錢。咁我就會同佢傾偈咁傾。咁所以其實3個月已經 OK 啦。咁各位朋友話半年而家 OK，但係最緊要兩個 keyword full time。full time 同埋 permanent 咯，咁呢兩樣嘢我諗係即係都係最重要之一嚟㗎啦。係啦。咁好高興呢位朋友啦，咁快已經想諗住有個買樓嘅，因為我大學畢業之後，我都好遲先諗過買樓嘅。我而家都幾鼓勵㗎，即係我都幾鼓勵啲即係出嚟做咗嘢啦，開始有自己嘅穩定收入啦，有穩定嘅職業咧。其實我都幾鼓勵啲年青人係早啲開始去計劃呢一件事咯。其實你越早開始計劃咧，其實你到最後咧，你個得益係會最多㗎咯。我早啲識你又好耐，如果佢我再早啲識你就好啦，唔使我頭嗰幾年喺度猛咁喺度嘈，因為我初就真係乜都唔識，同埋我識我嘅朋友都覺得我即係都知我係勤力㗎啦，好俾心機去不斷做嘢。但係咧，當你喺不斷做嘢嘅時候咧，你就冇乜留意到究竟加拿大啲稅務係點啊？你啲嗰啲如果你想買樓嘅話咧，就要香港你就不斷要儲好多個 income 咯。你個 income 越嚟越高，你借錢會越高。但係原來其實咧，你唔一定要儲個 personal income tax 嘅，即係你唔需要儲個 personal income 嘅。你係做公司嘅話咧，你嗰個 revenue 咧，你都可以儲嚟咧嚟借錢買樓用嘅。咁識咗你之後，我就開竅咗好多嘢啦。最緊要係夠借錢為止，夠買樓為止咯。因為永遠都係啦，你如果打工，你嘅人工每年嘅增幅同個樓價比，咁你一定會慢過個樓價升幅咯。好多時候都，所以我以前買樓都會嘅。你永遠啦，特別買第一間樓。我哋今日個 topic 講 first time home buyer 啦。係啊。你買第一樓覺得就哎呀死啦，好貴啊啲樓，我等下平啲先啦。呢個諗法我唔可以講係錯，OK？但係咧，你諗係唔緊要嘅，但係唔好諗好耐咯。嗰陣時咁耐咯。有好多個 case 我好記得嘅，係一個菲律賓嘅家庭，咁佢哋一家4口，嗰租緊樓嘅。咁啊係啦，嗰陣時喺本拿比個分行度，咁啊基本上佢每年都會問我同一個問題 ，Frankie，我而家應該買未啊？而家買未啊？借未多？佢都係我雖然唔係地產經紀，我話，所以我會同佢計條數，你借到㗎。但係咧，我同佢講第1年、第2年到第3年啦，我話
其實3年我個答案都係㗎，你係借到㗎，但係最大分別係咩咧？你嚿錢冇變㗎，你借到譬如話我嗰陣時你借到30萬嘅，你而家都係借咗30萬，你冇乜點變嘛。但係最大分別係咩咧？你第一年嘅30萬，你可以買個你加埋自己單邊，咪可以買個兩房。我講好多年前啦，可以買個兩房嘅單位。第二年你只可以買一房嘅單位，第三年你淨可以買個 studio 咋，呢個係最大分別啦。你有冇諗過？所以我頭嗯。先講咗，係諗係冇問題，但係唔好諗好耐。我今日頭先又見到有個朋友仔問問題啦，我要將個 screen 拉翻嗰啲先，我睇唔到佢嗰個，睇唔到佢嗰個，睇唔到佢嗰個問題。佢話嗱，佢好似啦，嗱，佢話我睇到少少，佢自由黨咧就係 GST 啦，咁會減呢個 GST。咁如果大選真係 confirm 係真係自由黨勝訴啦，咁係咪都係一個時機買樓咧？哇，即係如果你問我咧，即係政治我唔係好識係啊，啦，數我好識啊，但係我會覺得，總之而家加拿大經濟真係唔係咁好嘅，特別打 trade war 頭先都講過，政府係會做嘢嘅，OK，我諗大選咧，即係無論邊個政黨都好啦，我諗佢都會有些政綱咧，都會係話扶持經濟嘅，咁嗯我諗扶持經濟房市啊，都係經濟一部分，仲要係經濟嘅一大部分啦，即係一個好嗯重要嘅部分，sorry，係啦。咁我諗佢哋都會有某程度嘅設施。咁當然啦，佢選之前講乜都得，選咗之後可能乜都唔承認，亦都有咁嘅可能嘅。咁但係我哋要拭目以待咯。但係我希望即係或者我有個好有期望就話政府係要做嘢㗎啦，一定要。但嗯。係佢哋會做啲乜嘢咧？未必係真係直接話對房地產咯，或者可能將加拿大跟即係將個深層嗰個問題，譬如話我哋個 productivity，我哋嘅生產力好低，會唔會話提高個生產力咧？當然啦，你問我點樣，我真係答唔到啦。我唔係 嗯 politician 政客，但係會唔會係話點樣可能會減稅將個 productivity 咧？即係你起碼個 capital gain 唔好加先，係咪？啱啊，係啊，之前佢話6%，即係呢樣嘢係破壞個 productivity，呢樣我知道嘅，但嗯係。點樣可以增加？可能話將嗰個之前嘅諗法推翻，唔好再加到66%嘅佢經可能唔出奇，或者可能更加其他多嘢就話會唔會話將頭先我講過啦，話個 foreign buyer ban 某程度上嘅有個 adjustment，講可能有工簽有學簽啲人可能會買到樓，咁同埋唔好忘記喎，我哋加資其實跌咗好多對美金。我嗯會覺得，如果係呢個嚟講，如果我係一個海外嘅投資者，我覺得呢個 opportunity 嚟喎，因為唔係成日有噶嘛。即係如果我係揸美金嘅，或者我揸港紙嘅，哇！而家對加紙好開心喎，即係等於好多香港人去日本旅遊一樣，因為 嗯，yen 跌咗嘛，喂，其實加紙都跌咗好多㗎。咁我話，如果而家 take opportunity，即係等於而家可能話打咗個9折，打咗個85折嘅喎。如果買樓，我點解而家唔 take opportunity？但係冇辦法，而家政府加拿大都唔俾我買。但係會唔會我用呢個諗法？如果呢個 opportunity 將某程度放寬，唔好咩？即係我會覺得係啊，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政黨，佢哋一定會有某程度上會扶持經濟嘅政綱會出嚟咯。但係會唔會係直接 directly benefit 到個樓市，我就真係唔知啦。我自己即係如果我自己咁樣睇咧，就係其實無論係邊一個政黨上場都好，買樓自住咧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必要咯。咁同埋就係永遠都係你衡量翻你自己個 budget 咯，你自己個 budget 可以做到幾多，你可以供到幾多錢樓，你又可以借到幾多錢，用一個自己最舒服嘅情況底下去做呢一件事。其實 no matter 係邊一個政黨當選都好，都係一個啱嘅時候去入市嘅。哦，啱啊！頭先你講因為有啲客咧問完我之後，因為我就好興咧，唔係淨係俾一個 solution 嘅，OK，我起嗯碼俾兩個 solution。頭先都講啦，佢話你如果你肯俾貴少少利息，其實有啲銀行可能借多好多咧。跟住我嗯話原本你諗住買 townhouse，跟住發覺同我傾完，你可以買個 entry level single house。嗯 entry level single house 有冇好處？首先你真係地主啦，自己 own 笪地嗯啦。第二就話有 mortgage helper。我諗 嗯。Kevin 你好多時候有啲盤single house 都會話。喂，而家其實 mortgage helper 一個 basement suite 其實好重要嘅。好重要㗎。係啦，因為咧，我計完條數，我成盤數俾個客睇。雖然你層樓係貴咗好多，single house 嘛，你講緊150萬、200萬起啦。但係原來你有個 mortgage helper，你每個月可能你下邊有2間房、3間房嘅租出去租2000幾、3000蚊嘅。咁計翻條數，其實你供一個 single house 同供一個
condo。可能分別冇大嘅。唔分別大㗎，我有好多客其實係啦，都係咁㗎。佢 end up 計完條數之後咧，初同佢睇咧係話啊，我買一間呢100萬 condo 2間房3間房 OK 㗎啦，high rise 啦，我買唔起嘅 single house，even 係 town house 我都唔得㗎。跟住同佢一邊睇樓一邊去即係睇唔同嘅單位，跟住一邊計數嘅時候咧，好多時嘅情況出現咧，都係去咗就係 duplex single house。因為佢哋開始就識得計數，哦係喎，下面我可以放租出去喎，咁原本我諗住係供個 high rise 嘅錢咧，再加埋嗰個 mortgage helper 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嘢，但係我今日就 own 埋個地咯，係好多係啊，呢啲咁嘅 因為好多 case。人係啦，因為好多人嘅 case 就話佢去問單一嘅 lender，但係其實嗯佢如果問多個人，可能有唔同嘅建議，即係睇醫生一樣，一個嗯醫生講一樣，其實第二個醫生可能會佢唔係講錯，係講多啲嘢出嚟，咁對個嗯客人都有好處嘅喎。咁你咪嗯揀，我頭先講話 A 餐又得，B 餐又得，悉全豬面，睇下你邊個適合你。咁但係我覺得你消費者係需要多啲 多啲選擇。option，嗯。多啲選擇，呢樣係真嘅，係啊，係啦，即係好似頭先啱啱你嗰句講得啱，即係你當你要睇醫生嗰陣時，你要進行一件大件事，你都唔會淨係睇一個醫生㗎啦，你都會想聽多2、3個醫生，先至再去決定究竟你係咪要 take 呢個 operation 啊，或者你又可以有其他方法去處理啊。咁其實買樓都一樣嘅，即係要聽多啲唔同嘅選擇。咁同埋以我哋做一個地產經紀嚟講，我真係絕對唔介意咧帶啲客咧係睇好多唔同嘅樓嘅。因為當你越睇得多，你先至知道咧，你究竟邊一間屋先係真真正正合你心水咯。同埋你會知道，無論個 floor plan 啊，或者係你去到住嗰陣時，imagine 你喺嗰度住，你每日要出街，你要揸車，你要點樣樣，咁你真係要睇得多，真係要實地去睇，你先至揾到一間你自己真係中意嘅樓。rather than 喺網上面猛咁望、猛咁睇啲樓盤，你係唔會有結果嘅。咁所以咧，去嗯，到都差唔多1個鐘頭啦，都好多謝阿 Frankie 你去幫我做咗我真係今個 talk 嘅第一個嘉賓。咁我即係4月28號咧，就應該係大選舉㗎啦。咁我哋就到期時睇下究竟呢個100萬樓係咪真係減 GST，定還是我哋有其他嘅新嘅政策係會推翻出嚟咯？咁啊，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想買樓嘅，諗住想買樓嘅，其實唔單止可以揾我之外咧，都可以即係同 Frankie 去聯絡一下。咁有興趣想知道阿 Frankie 個聯絡電話號碼的話咧，就可以問翻我啦。咁我就會 share 翻阿 Frankie 個 contact。咁你哋又可以直接問下 Frankie 傾下偈先，唔需要有任何動作嘅，純粹即係齋傾偈，了解咗自己個需要，然後 Frankie 就會俾到啲方案你噶啦。冇問題。多謝係晒你啊，係啊，，Kathy，thank 咁 you。就係咯。咁啊，我哋可以 keep 住聯絡啦。咁我亦都應該會有啲客去陸陸續續，我見到有啲 message 都問我攞呢個 contact，咁我就會話俾佢聽，要借錢揾 Frankie 啦。多謝晒，好啦，唔該晒你 Frankie，咁好啦，早啲休息拜啦，拜。拜拜。